我想問下你最中意嘅似卡哇角色係？似卡哇。小白真係好得意，盔甲先生咯。我中意個樣咁特別嘅，我唔識佢，都話好得意嚇。我得唔得意啊？個朋友同我講話呢個角色好似我。你可唔可以模仿一下佢嘅台詞或者叫聲？真正話緊係，Nani。呢個係有氣冇力版喎。我本來就唔係好中意，即係我係淨係完全唔知咩嘢，試下睇下先，越睇越上癮，越買嘅越多。呢個咧係我啲珍藏嚟，剔資咗幾多啊？喺啲似卡哇珍藏上面唔多嘅，5位數頭，唔係yen，保守估計都5位數啦，99,900。咁又未向誇張接近咯。喺日本買咗一抽公仔，10萬幾。嚇，媽媽你錢啊？買一買，全部買。咁買咗第一隻到嗰隻就最識得自己無限增值啦。即係嗰啲陶瓷娃娃，佢走咗出去都可以自己翻嚟嘅。最貴嘅炒價，你試過做咁一次？啊，買絕版啦，1,400左右。我就覺得點解似娃娃可以咁風波陪香港人嘅？好得意咯，但係佢哋又會有相對嘅陰暗面咯。唔係表現童話故事咁樣，佢有佢嘅內涵喺度啊。粉紅切開係黑。黑暗少少社會嘅故仔嚟，好中大家而家嘅環境。生活方式同我哋現實嘅社畜好相似咯，冇有共鳴感嘅。有時好心酸睇落去咧，好似自己現實生活中遇到嘅事情，就好想保護佢哋咯，就係咁樣。都侮辱佢哋啊！保護佢哋。保護佢哋。